係黃色，因為咧 buttercups 咧好似個刀，所以咧佢個名叫做 buttercups， 同埋好似個杯，所以叫做 buttercups。And this is 係白色同埋黃色。小朋友，你估春天有啲咩動物同埋昆蟲會出嚟㗎？出嚟做運動，彎彎腰喺度做運動。小朋友，邊個想估就舉手。媽咪。雀仔。係啦，雀仔咧就中意咧喺天空度飛到樹葉，飛去樹葉。樹枝。樹葉。樹枝。呢個叫佢哋吱吱喳喳、吱吱喳喳咁樣唱歌，呢個叫做吱吱，呢個叫做喳喳，所以佢哋咪吱吱喳喳、吱吱喳喳一齊咁樣唱啦，係咪好聽啊？係啊。小朋友，你邊個估到就舉手。爹哋。青蛙。係啦，估啱咗。而佢哋游到好攰咧，佢就會跳上去個荷葉度游到曬太陽啦。好嘢。跟住我再嚟俾你知嘅。媽咪。我想估啊。我想估，我估係咪有甲蟲啊？係啦，甲蟲咧就咧爬上個樹咧喺度曬太陽喎，佢哋三家人嚟嘅，都係一家人。一家人嚟嘅。呢個係爸爸，呢個係 BB， 呢個係媽媽。小朋友，你估仲有冇動物同埋昆蟲會出嚟㗎？我知。貓。貓唔會出嚟嘅。我知。蜜蜂 bee bus。係啦，蜜蜂咧就喺度食花蜜，俾我哋食。佢採花蜜，跟住個叔叔咧就靜靜雞咧，俾街市咧度俾啲人買喎。小朋友，你仲估春天有啲咩動物會出嚟㗎？同埋昆蟲。俾啲 tips 啊！有好長耳仔嘅。打笨象。唔係。馬騮。唔係。再俾啲 tips 啊！除咗長耳仔，仲有咩㗎？係動物定昆蟲嚟㗎？動物。我知，係今年嘅跳跳鼠。我知啦，係兔仔啊，唔係跳跳鼠啊。係喎，講錯咗添。係啦，佢哋係一家人嚟嘅。呢個係媽媽，呢個係小朋係 BB， 呢個係爹哋。好嘢喎！小朋友，你仲估有咩動物會出嚟㗎？我知。螞蟻仔。螞蟻仔唔會出嚟㗎。媽咪係咩啊？
俾啲 tips 啦。有4隻。係昆蟲淨係？係昆蟲嚟嘅，有4隻 wings。有2隻 wings 㗎，係咪啊？我知。佢係 buttercups。唔係啊，係蝴蝶啊，唔係 buttercups 啊。係啦，就係蝴蝶。佢哋咧喺度飛嚟飛去。你估仲有咩動物同埋昆蟲會出嚟？仲有動物？仲有昆蟲，一個昆蟲冇動物。俾啲 tips 啦。有好多腳。唔識啊，你估下啦。蝴蝶。啊，唔係喎。出咗嚟啦。我知啊 ，worm 最中意食嘅，係咪嗰啲毛毛蟲啊？係啊，就係毛毛蟲。佢哋咧匿埋喺度食啲嘢喎。好嘢。講完啦，多謝。好嘢！哎呀，你冇錄啊？有，但後邊佢嗰5分鐘自己停咗，我自己都唔知。好嘢，食飯啦我哋。好啦，食飯啦。好啦，食飯先啦，好冇？我食得仲好食喎，陣間。哇，簡直胃口大增，咁搞法。好啦，食飯啦，唔好食嘢啦，好肚餓啊！好眼瞓唔知點解。喂，你有冇影呢幅相啊？最重要啦，已經。啊，係啊，邊幅啊？啊，呢個影呢度啊，光猛啲啊！好，唔使㗎，有閃燈啊，媽咪。閃燈唔好睇。唔係一條閃燈唔得嘅喎，我閃燈向上射啊嘛。好。我幫佢開啦，俾我，幫佢開。我新年係咪唔好食咁多糖，知唔知啊？食埋呢粒頭下啦，唔好食咁多粒啦。掉雞條掉咗佢啦。慢慢攞出嚟可以戒到口啊。嗱，行開先，爹哋影埋幅相先。媽咪整得咁靚，佢影咗佢啦，係咪啊？啲光唔夠，啲光仲大劑咁樣影法。咁你拖後邊先，佢會 parallel。咪。等先，揾啲嘢攝住咪。係咯。呢個啊？唔使啦，咁厚。近出嚟㗎嘛。咁一樣，咁咪分落嚟咯。點解好似？等我影翻張相先。哎呀！